大家好，我係菲力。咁最近咧，即係都唔係最近㗎啦，近年啊，即係維卓士咧，即係勢如破竹，不停推出唔同嘅鏡頭啦，越嚟越多，亦都係有唔同嘅 mount 啦、E mount 啦、Z mount 啦，即係唔同嘅 mount 都話有啦。咁亦都係咧唔同嘅系列啦，咁又有 Air 啦、千元級嘅系列啦，有 Pro 系列啦、1.4光圈啦，亦都有1.2光圈 Lab 系列大光圈啊。咁亦都係咧，而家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支咧就係 EVO 啊。EVO 系列啦，咁啊85 F2 嘅一支嘅鏡頭，咁聽數據啦，啲 spec 就好似普通啲喎，即係2光圈85mm，咁但係咧，即係我上手之後咧，有啲細節位咧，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同埋試下呢支鏡頭啊，咁啊，大家歡迎咧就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呢支鏡啦，咁同埋咧開始片之前嘅 lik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對支鏡啦有咩意見啦，對維卓士又好片又好，有咩想法咧，大家一齊下面一齊傾下啦，咁同大家咧去睇一睇支鏡頭先，即係點解我會話佢係一支比較特別嘅鏡頭咧？咁啊，講下呢支85mm嘅 spec 先啦。咁啊，佢 mount 咧其實有 E mount 同 Z mount 嘅。咁鏡組咧就係8組10片啦，光圈葉係9片。咁呢個最近對焦距離就係0.74米嘅。咁光圈咧就係2光圈啦，去到收到16光圈嘅可以。咁亦都係咧，佢係用 STM motor 啦。咁最大嘅放大倍率就係0.13嘅。咁另外佢咧重量就係360克，主要 size 58mm。咁老實講啦，其實我覺得呢隻系列啦，即係叫做 EVO 嘅 EVO 系列啦，我覺得幾靚仔嘅。咁其實個外觀咧都即係我都幾中意啦。咁啊佢個 field size 咧就58mm咧，都係即係成支鏡咧都係會成偏細啲同埋輕啦。咁啊方便翻大家想要輕細啦咁啊，亦都但係佢功能都不減喎，因為佢仲有咧光圈環啦，亦都可以 dekick 同埋即係冇 kick 啦，靜音嘅光圈啦，有功能掣啦，MF on off 啦。咁其實咧成件事咧，即係我覺得啊，呢個系列咧，即係比起即係Air 系列啦，又再即係當然係高級咗啦。咁我覺得係即係件都幾擔心其他廠嘅件事嘅。你諗下，即係千元級嘅價格啦，又防水膠邊啦，即係跟住又光圈環啦，又即係全部嘢都齊晒嘅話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其他廠啦都幾大壓力嘅，咁所以咧，其實呢隻嘅系列咧，我都幾睇好嘅。因為佢跟咗個遮光罩啦，咁啊加埋就一體成型就咁樣啦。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咧都發現咗咧，佢嗰個遮光罩又好啦，佢個物料又好啦，雖然佢係膠啦，咁但係咧佢係個防刮花咧，即係塗層都做得幾好啊。咁大家睇到咧，即係就算用手刮佢啦，咁基本上咧即係都可以咧，即係防到嗰個刮花。咁大家如果知道平時咧有啲即係叫做膠料嘅話咧，其實你揾隻手咧劃下幾下咧，其實本身都已經花咗。咁所以咧，佢今次嘅用料咧，我都幾欣賞。至於鏡頭質素方面咧，其實我都完全唔太擔心啊。咁啊，先同大家講講個薄 K 啦。咁佢薄 K 嘅話咧，因為始終佢都叫做有85mm啦，所以咧喺即係佢嘅即係唔同嘅情況啦，即係最近嘅距離啦，又或者影人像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前景深咧，亦都係即係唔會話表現係好差嘅。咁所以咧，即係呢樣嘢咧，都係咧即係呢支鏡頭其中一個賣點啦。
咁啊，俾張咧 MTF 圖俾大家參考下啦。咁另外都俾大家睇下咧，即係叫做啊，即係喺呢個set 上面啦，即係其實都唔算高像素啦，已經400萬像素啦。咁喺放大之下咧，佢嘅 detail 咧，即係全開光圈啊，全開光圈都係 OK 嘅。咁其實咧，即係呢個價位啦，即係千零蚊嘅價位，再加埋佢嘅做工，再加埋佢影出嚟 quality 咧，真係哇，真係點算啊？呢個世界其實都唔係想賺到佢太誇張咁，但係你會見到啦，即係無論外觀啦、sharpness 啦，其實咧或者呢啲影佢近色嘢啦，即係喺日頭啦，咁其實佢嘅色散表現啦，其實全部你諗下，即係千零蚊支鏡，即係我唔知點講好啦，即係大家喺下邊留言一齊傾下啦，即係大家覺得點啦？即係我都費事再俾咁多咁正面嘅評價。當然啦，即係佢有冇缺點嘅，咁但係喺呢個價錢，即係呢個質素之下呢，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即係都無話可説啦。即係如果你問我啊，即係如果佢呢支鏡頭同即係原廠，即係譬如 Nikon 啦，嘅 Z mount 嘅85-1.8啦，又或者即係 G Master 啦，即係Sony G Master 比咧，你就冇得比噶啦。咁因為即係原廠嗰支真係高 quality 嘅，同埋靚嘅。咁呢支唔係唔靚，即係只不過你喺呢個價錢上面，即係呢個定位。咁大家係咪覺得即係呢個咧已經將個入門嘅天花板推到即係有幾高咧？咁呢個都係今次都幾震撼嘅一件事嚟嘅。咁雖然今次試嘅時間咧，即係唔係話真係好多啦，咁我諗無阻咧大家對呢支鏡頭嘅一啲感受嘅。咁希望咧即係大家咧會即係睇到呢支鏡頭咧之後咧，就其實一齊留言傾下。咁大家覺得咧即係最大壓力咧，我相信唔係用家一定開心啊！即係如果以而家嘅價錢嚟講咧，即係可以有呢個質素嘅鏡頭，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咁但係相信咧，即係一眾嘅廠商啊，即係其他廠商啊，即係都幾頭痕嘅。即係當維卓士喺近年嚟咧，即係喺嗰個江湖地位一嚟嗰度升啦，咁亦都係產品一路好啦，咁亦都係咧，即係佢不停啊，去即係推出一啲咧，即係叫做平價嘅系列咧，俾大家去選擇咧，呢個都會令到啊一眾嘅即係大廠咧，又倍添壓力嘅。咁希望今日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咧，就同大家試。希望咧就有多啲時間拍多啲嘢俾大家睇下啦。咁亦都係啦，即係如果太倉促嘅話咧，即係請大家見諒啦。咁我哋下一次咧就再同大家再拍過，再見過。好啦，拜拜。